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頂呱呱食西瓜啊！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一部舊嘅港劇，叫做《企業強人》喎。一開始嘅時候，我以為一個係一個好激烈嘅商戰片啦。但係睇完之後真係頂你個肺啊！咩料啊！呢個劇情咧直情分裂嘅。舉幾個例子啊，第一個咧就係劇情分裂咧就係嗰個咩 uncle 啊，姜大衛演嗰個啊。開始咪陷害輸咗啲咩股票投資嗰啲嘅，就陷害自己嘅仔做假數啊嘛，然之後屈個仔嗌個仔幫佢頂咗坐監啊嘛。咁我開始諗呢個應該係一個大奸大惡嘅資本大鱷嚟喎，親生仔都唔放過屈個仔坐監喎。OK， 咁睇落去咧，後面應該比較精彩啊！頂後面嗰啲係咩料啊？然之後咧就為咗嗰個咩，我一個咩私生女啊，想咗就俾咗啲股票佢，然之後退咗出去，跟住咧就話要為咗咩唔畀外資入侵呢個嘅咩物流公司，跟住咧就賣啲股票出去。呢個點係一個大鱷啊？個精神分裂嘅咩？前面咁大奸大惡，自己嘅親生仔都對入去坐監，屈佢入去坐監喎。然之後後面就話一個私生女走出嚟之後咧，就變咗一個好好爸爸啦。點搞啊？點商戰啊，大佬！咁分裂劇情二咧就係咁嘅，就係一個商業間諜啦嚇。開始咧就同陳豪一間公司嘅，咁咧佢就幫另外一間公司就做臥底嘅，即係入去陳豪間公司嗰度做臥底嘅。跟住咧就落喺陳豪要做嗰個咩上市公司主席嗰陣時咧，就落毒，即係整一啲咩毒品啊，混咗喺佢個咖啡度，咁整到陳豪咧就揸車嗰陣時咧就因為佢飲咗之後嘛，揸車之後咧就毒癮發作，咁就揸車撞咗埋嗰個路邊嗰度。跟住呢件事後面個結果係點咧？你已經出到用毒啦，毒品喎，你已經出到用毒啦。跟住後面呢個間諜做咗咩？佢咁陳豪咧就俾咗一筆錢佢，嗌佢去外國繼續好好生活。頂！真係顛覆人哋嘅世界觀咯，毒品都出晒啦，而家後面就係一個大團圓結局，有冇搞錯啊？然之後同佢一個商戰嘅另外嗰個boss 咧，即係嗌呢個請呢個間諜嗰個啊，開始咧就話要點樣整冧人哋間公司，又話要收購啊，又話喺市場上大幅拋離人哋嘅股票啊，以為好勁啊！頂！一日上落先得個幾個點。你睇下騰訊咁鬼大隻啊，一日都有7、8個點、10個點都試過啦。佢一日幾個點就整冧人哋間公司咯，真不知所謂，真係一個編劇諗咩㗎？咁就叫做商戰啦。真係唔知咩料。好，呢個第二個個咩劇情分裂嘅點啦嚇。仲有一個劇情分裂咧，就係咁嘅。個龔嘉欣咪做女主角嘅，然之後陳豪咧又唔知點樣夾啱咗佢嘅。咁我睇落嚟咧，我就覺得係應該係龔嘉欣送咗俾陳豪嘅嗰個一盒糯米糍吧。然後陳豪肚餓嗰陣時，哇！呢個糯米糍咁鬼好食嘅，哇！呢個女嘅得喎，一定好有能力嘅啦，我要扶佢上去做主席啦。頂！呢個咪就係霸道總裁愛上我咯，關呢個企業強人咩事啊？嗱，佢同邊度矛盾咧？就係同佢陳豪咧就成功咗之後就資助咗幾個後生仔喺學校讀書啊嘛，提供獎學金啊嘛。咁呢幾個後生仔咧一畢咗業咧就又要去啲咩重要部門就做主管啊嘛，又冇經驗嘅喎，咩都冇嘅喎。呢啲咪我講㗎，係佢哋自己劇組入面啲演員推動劇情嗰陣時喺門口傾偈嗰陣時講話，哎呀我呢個咩，我哋係咩啊，就講到陳豪資助佢哋啦，又體現呢個陳豪有一個咩社會責任啦嚇。然之後佢哋幾個咧就咁年輕啊，又冇經驗啊，點會升我哋啊？咁樣乜咁啦嚇，就做咗一強人角色啊！頂！咁你要有學歷，咁即係證明你認為呢個學歷係重要啦。咁嗰個龔嘉欣龔小姐啊，只不過細個出嚟打工啊，做一個物流公司嘅一個小老闆啫喎，咁就可以做嚟上市公司主席啦。點強人啊大佬？要商戰冇商戰，要強人冇強人，即係將啲嘢夾硬拼咗一齊。我都懷疑佢呢部劇有幾個編劇嘅。一開始就塑造一個咩心狠手辣懟自己個大仔去坐監嘅角色，但係後面換咗個編劇咧，就覺得呢個人一定要有大愛喎，唔可以俾外國資本入侵我哋咩中資公司喎。但係問題嚟啦，到咗後面咧，呢
呢個陳豪又同依間外國資本攜手合作喎，啊真頂，真係搞咩啊？真係不知所謂，唉，呢啲就係呢部劇嘅矛盾點啦嚇。咁講翻呢部劇情一啲奇奇怪怪嘅地方啦嚇。啱先講到咪有幾個咩後生主管嘅，佢哋嘅個劇情係冇辦公室嘅喎，佢哋嘅所有劇情都係喺呢間公司嘅門口嗰個花園嗰度嗲嘅喎。你係食晏嗲啊定係咩嗲，都係全部喺嗰度坐住喺門口嗰度嗲嘅喎。頂！你港劇入面最少都揾一間咩酒吧啊之類嘅地方 Happy Hour 咁嘅氛圍先係港劇啊嘛。你上班時間喺門口嗰度嗲嗲嗲咁咪推動劇情啦，我真頂，真不知所謂。啊！我覺得呢度嘅最演得最好嘅係邊個咧？我發現覺得係嗰個譚視帝喎，但係個譚視帝嘅好嘅地方，我覺得唔係佢嘅演技好，係佢個面部表情，就可以間接咁幫助咗喺呢部劇入面要塑造一個好酷嘅形象，好似好多排出深不可測嘅一個咩商業奇才嘅形象，係因為佢個面部表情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喺呢部劇入面佢個冇表情係一個正面嘅作用嚇，我覺得佢呢個係演得係比較好嘅。唉，講嗰啲龔嘉欣啊、陳豪啊嗰啲真係，唉個編劇真係太難，我都唔知點編嘅，唉真冇眼睇，唉字幕都唔配啦，係咁啦，唉。